Hello，各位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 Matthew。今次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咧點樣咧加嗰個嘅audio track 啊，即係加啲音樂上去做背景啦，特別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咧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開始。係啦，咁樣咧就當我哋開咗呢個 shortcut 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開翻個 project 出嚟啦。咁啊，當我哋開翻個 project 出嚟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咧繼續去 edit 呢一個嘅 project 啦。咁我哋咧如果咧仲記得咧有一個嘅 playlist 咧係我哋之前咧係用過嘅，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嘅playlist，我哋有條音樂喺度噶嘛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咧double click，咁條音樂咧就會喺度 play 噶啦嚇。好，咁我點樣加條音樂咧落去我呢一個嘅video 嘅 project 裏面咧？其實咧我哋就首先咧喺呢個嘅地方啦，咁我哋可以右滑鼠掣，咁啊我哋咧就係加 audio track。咁我哋加 audio track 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你就會見到咧，我哋下低呢度多咗一個叫做 A1 嘅。之前嗰啲嘅 track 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呢個叫做 V1、V2，就係 video track 1同埋2啦。咁我哋而家有個 A1 嘅audio track，咁我哋就將呢一個 audio 嘅 file 咧就擺落去下低呢一度。咁當我哋一放落去個 audio track 嗰度咧，其實咧，如果我哋由頭播起啊，咁我撳個 space bar 就由頭播。咁我個音樂咧就已經喺個背脊啦。因為咧我部機咧唔夠 power 啊，所以咧就有啲窒啦。但係咧而家有啲問題喎。我一路講嘢嘅時候咧，個音樂咧就太大聲喎。咁喺太大聲嘅情況底下咧，其實咧我哋一個好簡單嘅處理方法咧，就係將佢咧cut 一 cut。咁我又典型地咧點樣 cut 咧，就會咧喺呢一度咁樣 cut。咁啊係開始咗講嘢先至 cut，因為咧我一陣間會想做一啲fade in 嗰個嘅效果。咁我而家咧就撳一撳個 split 掣，就令到個音樂咧就 cut 咗佢。咁 cut 咗之後咧，其實咧你就會見到後邊咧呢一度咧已經 cut 咗出嚟啦。咁如果大家仲記得咧去校聲音咧，其實咧我哋就去翻個 filter 嗰度，跟住咧我咧就加一個咧叫做 gain 嘅filter。咁我加翻個 gain 嘅 filter。咁今次咧好明顯咧，我要減去嗰個 level 啦。咁我聽一聽先。係啦，咁而家減咗咧就好少少啦。如果原本咧嗰個 volume 咧，我哋聽一聽先啦，係大聲好多嘅。好，咁我譬如咧，我減多少少啦，減到去大約叫做20啦。好，咁樣咧就而家咧我咧就開始繼續 play 啦。咁啊細聲咗好多喎。咁我又唔中意啊。譬如18啦，我可以直接打嘅。好，咁啊18。咁我而家咧其實可以做嘅咧就係咧，就將呢一段咧就向前推。咁我就有一個 fade in fade out 嗰個效果 overlapping 咗。咁你見到咧個大約 overlapping 位咧就係由我叫做開始講嘢開始啦。我唔中意 undo 一次 Control Z undo 一次。咁我開始講嘢咧，其實係依度開始講嘢啊嘛，係咪？咁我而家咧就推遠少少，推到我啱啱開始講嘢嗰陣時候，咁我就去 fade in fade out 咁樣去做啦。我睇一睇先啊，都唔夠，再嚟過我哋 undo 一次。undo 一次之後，你見到呢度冇咗，咁我就個交叉位由我開始講嘢開始，咁我咧就睇下先啦，係啦，個交叉位大約由我開始講嘢開始，咁我哋推前少少，好大聲嘅，而家都仲係，跟住慢慢咧細聲咗啦，跟住我就喺度繼續講嘢啦。
咁啊，大家聽得唔係好清楚啦，咁樣呢，就我哋去到依度呢，可能呢，你就會聽到呢個背景音樂呢喺度係咁樣嘅聲啦。但係之前呢，因為呢，可能我冇較大聲呢一度講嘢嘅聲啊，我 mute 咗啊，所以呢，我 mute 咗之際呢，其實呢，佢就係冇聲啦，正話係啦。咁而家你見到呢，依度啲背景音樂呢，趁住佢講嘢呢，都係 OK 嘅。咁啊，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典型呢去加背景音樂落去我現有嗰啲嘅片嘅方法咯。咁都其實呢都係幾簡單嘅。咁啊，我哋今日講嘅內容呢，就大致係咁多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